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培恩 TV， 我係來自4信班嘅黃景麗。我係3信班嘅柯提，又嚟到我最期待嘅聖誕啦！聖誕節係慶祝耶穌基督誕生嘅日子，今年我哋特別加入咗感恩嘅元素。除咗慶祝聖誕，都想感恩我哋擁有嘅一切。等我哋同大家一齊睇下，我哋點樣表達感恩嘅心意啦！校長你好，你好啊，超越同學。請問今次嘅聖誕感恩崇拜有啲咩特別信息想同大家講啊？咁今次喺我哋呢一個嘅感恩崇拜暨分享會，我哋主要嘅信息咧就係愛同埋係關懷啦。呢個愛咧就係希望同學咧都係感受愛嘅，同埋亦都懂得去愛，同埋咧係懂得關懷身邊嘅人同埋事。咁喺今次呢個活動咧，我哋都好希望同學以祈禱嚟到凝聚力量啦，凝聚關懷，同埋以行動去實踐一個嘅品德嘅。分享會完咗之後咧，每一班嘅同學咧就會翻去課室裏面啦，為大埔宏福苑受到火災影響嘅人士啦，寫上一啲祝福嘅一啲心意卡啦。張校長，你有冇咩祝福嘅説話想同大家講啊？咁一定有啦，咁都希望咧同學咧就聖誕快樂啦，平安喜悅，身體健康，繼續努力啦，同埋就係朝住自己嗰個目標咧去出發。張校長，多謝你接受採訪啊！唔使客氣。拜拜。於學校你好，超如你好。請問今年聖誕感恩崇拜有啲咩特別信息想傳俾大家啊？今年嘅聖誕感恩崇拜咧，我哋咧將個聖誕感恩聯歡會咧改為咗分享會，我哋會做咗默哀啦。咁我希望所有嘅同學咧知道香港發生嘅事咧，同我哋係切身係有好大關係啦。要佢哋學習咧點樣關心我哋嘅社會。第二樣嘢最重要咧就係聖誕節咧就係講主耶穌降生，為到所有嘅人咧犧牲。咁我哋一定要將呢個大喜訊息咧會係分享俾所有嘅同學。希望所有嘅同學咧都喺聖誕節裏邊咧平平安安啦，身體健康啦。最重要咧就係能夠接受咧主耶穌呢一份大愛，讓佢哋咧認識主耶穌，知道咧佢係幾咁愛世人，以至咧佢哋可以咧分享愛俾大家嘅。咁呢個係我希望喺聖誕節裏邊大家收到嘅信息。多謝於副校你接受採訪。唔好客氣，拜拜。What did you write on your card? I wrote, "Thank you for saving others. We thank you so much." Do you like today's Christmas worship and celebration? Yes, I love it. Because I get to hang out with my friends and just play with them the whole day. Thank you. Merry Christmas! 今年聖誕感恩崇拜暨分享會作出咗特別嘅安排，希望同學能藉此機會向消防員表達我哋嘅心意。希望大家都能夠平平安安度過每一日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